正似風雨，每改變，現實盡體現。然而不死春天，全賴暖意不間斷。似你的臉，叫我溫暖，伴着我步前。望住人啦，冇禮貌，聽唔聽到啊？聽到。唔好意思啊，細路仔。唔緊要啦，細路仔係咁噶啦，好奇心啊嘛。或者係啦，同哥哥 say hi 啊！唔該唔該，唔該。Thank you。一日有幾個鐘頭啊？24。學生會長、義工、傷健協會青年小組、rehab 培訓班、再生勇士、秘書幹事主席，一日24小時，我連份報紙都睇唔晒。How do you manage all that？ 可能我坐輪椅比行路快啩。你想講咩事啊？喺英國讀資訊科技管理嘅時候發生過車禍。所以你個學位冇讀完。我呢個人咧好直，有問題就問㗎啦。你唔介意啊嘛？當然唔介意啦，我都好直。既然大家都咁直 ，OK？Give me 2 good reasons。點解我請你做我個 program 啊？我有足夠嘅應變能力同埋經驗，我勇於接受挑戰。Programming 係好需要呢兩種特質。我行動雖然唔方便，不過絕對唔會妨礙我對工作嘅熱誠。Program 咧唔係用雙腳設計嘅，係用呢度，仲有呢度。好，3個月試用期，試用期後我哋 confirm 你呢度同埋呢度 ，OK？ 我一定唔會令你失望嘅。其實佢舊年嘅成績都幾穩定㗎，咁我問過佢就冇話冇其他原因。如果純粹因為考試同埋功課壓力嘅話，或者你可以鼓勵下佢啊，因為其他老師都覺得佢可以做得好啲㗎。喺度諗緊咩啊？冇嘢，諗無謂嘢咯。成日諗埋晒啲無謂嘢嘅。咁我個人無謂啊嘛。你問啦。問咩？問點解我啲成績越嚟越差咯？嗰陣時我仲細過你依家。如果冇咗嗰80年代譚詠麟嘅髮型咧，我諗應該靚仔過我少少嘅。嗰陣時阿爸阿媽咧仲好後生，每日喺鋪頭10幾20個鐘，翻嚟仲要煮飯俾我哋食。佢哋兩個捱得咁辛苦，無非都係為咗送我去英國讀書。我點解唔讀好佢？我冇用，令到佢哋失望。我咁啦，哥，阿爸阿媽每次講起你啊，都係好 proud 嘅。阿爸阿媽年紀都大，我幫唔到佢哋好多。你叫佢哋以後靠邊個？
仲有我啊嘛，我都唔係細路仔咯。咁你答我啦，答咩啊？點解最近成績咁差咯？你自己識得講啦，你已經唔係細路仔嚟嘅，好多嘢都要靠自己自覺㗎啦。千祈唔好似阿哥咁，要阿爸阿媽失望。啊，得啦得啦，人有失手，馬有失蹄。下次考試威翻次俾你睇，好唔好啊？仲有咧？仲有咩啊？就算我飛翻譚詠麟嘅髮型，我都係靚仔過你嘅。成個女仔咁，鬼得人同佢鬥靚仔啊！呢排阿媽成日唔見人嘅，鋪頭又唔見佢，做咩啫？派傳單嘛，阿爸叫人唔好做啦，錢又少又辛苦。不過我媽話幫冇得幾多得幾多喎，之前冇分貴賤嘛。鋪頭呢排生意唔好咩？唉，香港有邊間鋪頭而家啲生意係好嘅？其實大家咧都可以整一個咁樣嘅電腦圖案嘅，甚至乎可以設計得更加好添。不過咧，我哋要從基本開始着手。首先，我哋要學習設計蝴蝶嘅翼啦。好啦，嗱，大家睇一睇個畫面。媽，打完波啊？就嚟落雨咯你啲關節又痛啦？喎！冇嘢啊。Are you an angel? No, a butterfly. It's Halloween. Happy Halloween. What happened to your legs? I was in a car crash. Will you be able to walk again? For me? So you can fly. God loves you, that's why He lets you live. Wait. What do you have? Leukemia. They say I'll be with the angels in a month. God loves me. That's why He's taking me with Him.
阿爸，聰，你冇事啊嘛？冇事，平安雙贏。你冇事啊嘛？貓冇事啊，你唔使特登出嚟接我哋啦，小心你風濕骨痛啊！係啊，我出得嚟就梗係冇事啦。冇講咁多啦，去攞輪椅啦！你阿姐我，你好醒啊！哎呀，唔該啊，司機，嚟。你好聲啊！睇住啊！哎呀，死啦！咁點啊？點算啊？我真係點上去啊？我孭你翻屋企啦，好耐冇孭過你啦。唔知點解，我突然之間好想喊。由細到大，我唔知阿爸今次係第幾次孭我。我真係唔想呢段路咁快完。阿哥，做咩啊你冇嘢啊嘛？ ？Float like a butterfly, sting like a bee。咩嚟㗎？開得飯㗎啦，仲掛住玩。今晚有咩餸食先？有你最中意食嘅土有豆肉餅。咦，正喎！嗱，輪椅就嚟整好啦，食飯先。好啊，阿健啊，幫我攞另一張輪椅出嚟啊！我哋咪輪椅咯！小心因住。好聲啊，因住啊！